等題慢慢啊，下次繼續。阿燕，我朋友張單入我數。又入你數？今日先4號喎，已經有5張單入你個數喎。多事啊，我朋友多嘛。哦。大鵬哥，樂哥對佢啲朋友啊，個個咁大方喎。細鵬，人各有志，每個人交朋友處事嘅方式都唔一樣嘅，但係都要睇住自己情況嚟㗎。自己平時都唔捨得食嘅人，對朋友咧又咁大方，都唔知佢為乜。可能樂哥睇情義，俾錢充咧。反正你得閒話佢啦，我講佢又唔聽。啊，大鵬哥，我想送啲茶葉俾我朋友飲啊，有咩靚茶介紹咧？哦，送俾朋友啊，咁呢個福鼎白茶秀眉咯。老白茶好唔好飲㗎？咁粗嘅啲茶葉啊，有冇啲厚嘅介紹啫？樂哥，秀眉咧本身就係粗枝大葉嘅茶葉嚟㗎啦，外觀睇上去咧就唔係好靚，但係飲起身咧就好犀利嘅。我自己都經常飲㗎呢個白茶，唔錯㗎。係唔係㗎？飲落去咧係咪有股棗香味同粽葉香味咧？唔錯，又幾細膩喎，而且有啲甜絲絲嘅感覺，唔錯。貴唔貴啩？好飲咧！呢個2019年嘅福鼎白茶1級秀眉咧就唔貴嘅，29蚊9兩餅。咁平啊！送俾我啲朋友拍實禮人咯。咁你嗰啲朋友係真朋友定假朋友嚟㗎？咩真朋友假朋友啫？都係好朋友啊！既然你好朋友，你送咩俾佢，佢都會開心㗎啦，佢都唔會同你計較呢啲嘢。咁又唔係咁講啊，大鵬哥，雖然好飲啫，但係送咁平嘅茶葉，失面子㗎。樂哥，你覺得呢個茶配唔起你啲朋友？我覺得幾好啊！山珍海味，冇咗2蚊嘅鹽，都係淡茂茂嘅。出嚟交朋友係靠真心，唔係靠攀比。咁人哋會話我送啲咁平嘅茶葉冇誠意㗎嘛？誠意呢樣嘢睇自己嘅啫，你太要面子啦。如果你太在乎人哋嘅眼光，只能夠活喺人哋嘅世界入邊，而丟失咗自己真實嘅自己，咁樣嘅人生有咩意義啫？咁我嘅性格一直都係咁㗎啦。所以你要攰咯。好聽嘅說話咧，人人都中意聽，但要真實先得㗎嘛。點改啊？點改啊？做人要正直，做事要正派，堂堂正正，公公正正，就係做人嘅立身之本、處世之基。如果交朋友下下都圍繞利益嘅，你永遠都交唔到真心朋友。朋友亦都唔需要多，3、5知己就夠啦。好似你咁樣，日日都要請你啲朋友食飯，去維持呢層關係嘅，呢啲唔係真心嘅朋友，而係酒肉朋友。我啲唔係酒肉朋友嚟個。如果你唔信嘅，你隨便打個電話俾你啲朋友，你話你有事，睇下點得啊！嗱，我而家打電話開埋免提俾你。喂，牛仔。樂哥，係咪有飯局啊？唔係，有啲事想麻煩你啊。咁啊，我而家唔得閒喎，遲啲先傾啦。喂？喂？點啊，樂哥？可能佢真係有啲事忙緊呢，我再打第2個。算啦，樂哥，我唔係想同你爭辯，我只係想你知道，唔係你真心對人，人哋就會真心對翻你嘅。明唔明啊，大鵬哥？我知道你嘅用意，你都係想為我好啫。知道就好啦。嗱，樂哥，茶貴唔貴咧唔重要，重要嘅係適合自己，自己中意。交朋友亦都係一樣嘅，喺一齊要舒服，要真誠，咁先得嘅。飲茶啦。我會每天反反复复給你